咁而家翻屋企睇下啲貓肚餓食嘢個樣啦。唉，今日仲喺度生螺絲。今日2隻加1隻，3隻齊晒。啊，佢冇乖啊，冇屙屎啊，周圍屙屎。餵呢隻先啦，呢隻唔係你食嘅，你食得？你咪食呢個。下一站 ，no， 去翻你個地方，去翻地方。啲刀唔係你食嘅。我睇到啦，開燈俾佢一個貓貓先。好啦，咁啊咧，唔好俾你出嚟食呢啲糧。